大家好，我係蕭蕭，星期日蕭蕭，蕭蕭咧而家咧就係咧喺10月25日星期六就嚟到咧呢個澳洲嘅 New South Wales 嘅咧一個地方，郊外嘅地方叫做 Hunter Valley。咁咧呢度咧理論上最出名咧就係咧呢啲嘅酒莊啦。咁咧蕭蕭咧都去過唔同嘅酒莊，但係呢度咧嘅酒莊咧都幾美麗個風景，你見到出邊咧一片好遠都見唔到盡頭嘅一個咧環境係非常美麗嘅，而且咧下邊咧仲有咧見到好多咧葡萄嘅種植啦，個 vintage 咧就喺呢度啦。咁咧大家見到呢度咧環境咧非常好，咁咧同埋咧非常嘅空曠同埋美麗，呢個咧風景係非常好。咁咧蕭蕭咧就啱啱咧就嚟到呢個地方咧試咗咧一輪嘅 wine tasting。哇！呢度幾好喎，一連串咧可以試16隻酒，而且咧價錢咧都非常合理。佢裏邊咧有咧白酒啦，有紅酒啦，仲有咧 dessert wine 添。咁咧就咧非常咁好。不過咧蕭蕭咧試咗幾杯咧，都開始咧已經咧暈暈地啦。相比咧幾個月前咧，蕭蕭咧喺葡萄牙咧試啲 wine tasting 咧又唔同喎。喺葡萄牙咧呢個 Porto 咧，只不過咧就係咧可以試到咧幾種嘅 Porto wine 啫。咁相比嚟講咧，葡萄牙嘅酒咧就相對咧甜啲咧，同埋濃啲，同埋咧就個品質咧，我都覺得咧係比較咧係同呢個澳洲嘅酒唔同。咁呢度咧我哋試咗10幾隻酒咧，都覺得咧由淡啦試到去濃啦，由白咧試到去紅啦，由咧唔係好甜咧就試到好甜嘅 dessert wine， 都係個經歷咧都非常之好嘅。咁咧呢度咧風景今日咧就非常之美麗啦，而且咧今日嘅環境咧都非常之好。咁睇溫度咧大概咧都係咧14度咧至25度度。咁呢度咧就如果大家咧有時間嚟到呢個澳洲嘅雪梨呢個 New South Wales 呢個省，咁如果有時間咧，真係可以咧嚟下呢度咧嚟欣賞下呢度嘅風景，同埋咧試一試下呢度嘅酒莊嘅酒，同埋咧呢度咧都聽講仲有好多咧，譬如咧芝士啦同埋朱古力嘅咧嘅試品嘗添。咁啦，今日咧喺呢度酒莊咧，仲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。願主耶穌嘅恩惠、天父上帝嘅慈愛、聖靈嘅感動同神愛大家嘅心都一齊增長，從今天直到永永遠遠。又願那賜平安嘅神親自嘅使你們全然成聖，又願你們嘅靈魂同身子都得蒙保守，在等候主耶穌基督再來嘅時候完全無可指責。我係蕭蕭，星期日蕭蕭，蕭蕭祝大家心裏平安，身體健康。如果大家有時間嘅咧，就 like 啦、subscribe 啦，同埋咧 share 啦。嗱，你大家見到咧有架咧旅遊包咧，就帶緊呢啲遊客咧就離開呢個酒莊咧，就去第二度啦。好啦，再見，拜拜。